好多人咧，即係我諗新畢業生啦，特別都會係，如果金融業咧就好似賺大錢啦，咁即係無疑啊！如果係前線員工，如果係好環境嘅話咧，係機會大啲嘅。但係隨着而家我諗16年啦，個市差少少，17年又好似個起色，即係有短期有波幅啦，但係又好似未起到啦。咁其實係咪真係金融賺大錢咧？咁我都有存疑嘅。咁我哋公司嚟講咧，就唔想係譬如我有啲我哋對家就會話，我今期旺市嘅時候咧，我高薪係掛角，跟住淡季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即係要啲同事離開啊咁樣。呢個唔係我哋公司嘅 policy 啦。咁我哋公司嘅期望係透過幾樣嘢嘅，一個 training 啦，我諗我哋好強調嘅。咁第二個咧就會係通過一啲俾佢多元化嘅發展啦。譬如我知道有啲行家可能就話，你做一個產品得啦，譬如你淨係做港股，咁我哋期望我哋嘅前線員工啦，就係做一啲係我哋叫 multi product 啦，多元化嘅產品啦。咁就希望個同事唔係 say 一樣嘢啦。咁同埋譬如我哋前線員工出邊可能就話，你只係 call 客戶啊，落盤就算啦。但係我哋都要求佢我哋公司裏邊有 internal 叫 corporate 嘅，你當 corporate Facebook 啦，就係我哋都要求個同事你寫下點樣睇個股票啊，都希望 train up 佢哋係多元化嘅發展啦。第一個一定要對金融有興趣先啦，因為如果你對金融冇興趣，其實痛苦嘅。第二，金融我覺得係壓力大嘅，比一般，因為我哋唔係話淨係揾客戶攞生意咁簡單啦，我哋要提供一啲專業嘅知識啊，對於產品又要識啦。咁譬如好似如果我有其他，譬如我講珠寶金融，咁可能你對珠寶金融我幾個產品就要識啦。但係我哋去咗前線員工，其實而家再唔係淨係識港股就足夠啦。譬如我要一啲基金啊，我要識一啲外國嘅市場啊，因為你唔做嘅時候，你客戶會做，所以你一定要去同客戶同步咧，at least。